總價100零萬，首付10零萬就可以買得到旗江河邊嘅別墅。係，你冇聽錯，就係我新巷呢邊嘅別墅啦。建設風格嘅話呢係法式風格嚟嘅。OK， 咁依家嘅話呢嚟到別墅嘅示範單位，上下嘅話呢一共係有4層嘅。係啊，呢度嘅話呢就係入戶花園嚟嘅。入戶花園做咩呢？咁都係停車噶啦，係咪先？停2台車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1樓嘅話呢，基本都係做停車庫嘅雜物間啊之類嘅。咁我就唔需要俾你參觀啦，我哋參觀下花園先。花園嘅話呢，邊位嘅話呢有50方至60方嘅花園嘅。依家就嚟到2樓呢個位置。2樓嘅話呢，望落去嘅話呢，就係我哋嘅停車庫嚟嘅，就係小區裏面嘅小區環境咯，園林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入嚟參觀下。大門一入嚟嘅話呢，呢邊嘅話呢設計嗰間係放鞋噶啦。咁一入嚟呢邊嘅話呢就係公共衛生間嚟嘅。係啊，咁 OK，咁我哋睇下呢一邊。呢邊嘅話呢就係廚房啦。別墅嘅話呢，呢種廚房其實我覺得都夠晒大噶啦，空間都夠晒闊落嘅。廚房入嚟呢邊嘅話呢就係飯廳啦。重點嘅話呢度樓梯呢度喎，呢度嘅話其實可以裝個電梯嘅，係冇問題嘅。係啊，咁嘅話呢就睇個人嘅一個需求，需唔需要裝電梯吓？好，呢邊嘅話呢就係客廳，客廳都夠晒闊落噶啦。咁我哋睇一個重點最靚仔嘅位置呢，就係露台。係啊，呢度個露台夠唔夠晒大？夠唔夠晒闊落啊？哇，好大喎！呢個露台係你嘅話呢，你會點去做設計呢？係啊，望出去嘅話呢，仲可以睇得到我哋外邊嘅旗江河啊！旗江河嘅話呢，係我哋中山嘅母親河嚟嘅，所以嘅話呢，佢嘅環境又好啦，水質都好啦。係啊，我哋嘅話呢都會非常之重視咯，唔會話好似其他啲河咁樣會話會有污染啊之類嘅。呢個嘅話呢唔需要擔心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呢就上嚟3樓參觀下。3樓嘅話呢就係休息區咯，兩邊嘅話呢都係套間嘅設計。係啊，其實住喺呢度嘅話呢都非常之方便噶，因為喺呢度嘅話呢1公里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市嘅1+1商場啦，食飯啊、行街啊、shopping啊，全部都通通齊全晒。呢度係4樓嚟嘅，成層嘅話呢都係主人套間嘅設計。咁呢邊入去嘅話呢就係主衛咯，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係啊，一出嚟嘅話呢度就係衣帽間咯，呢度空間夠唔夠放你嘅靚衫啊、靚包啊呢啲？呢度嘅話呢就係休息區嚟嘅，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重點嘅話呢，外邊嘅話呢就係一個有個露台咯，睇下可以晚上嘅話呢兩公婆坐喺度可以睇下風景咯，傾下偈仔啊咁咯，係啊。對呢套別墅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嚟實地參觀啦。我係 Lisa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